嗱，各位朋友，我係 Billy 啊，咁咧今次咧又係13樓細樓模型價位嘅朋友路人甲車出嚟嘅4盒都係 AYK， 4盒都係85年嘅產品啊。咁咧呢度咧有2盒咧係後驅嘅，有2盒咧係4驅嘅，差唔多咧係佢係姊妹車嚟嘅，呢度打動嘅。咁咧我將會2集咧分開2集咧，首先講後驅，跟住講4驅，即刻開始。嗱，我就翻查到資料咧，話呢個 Bobcat 同埋 Buffalo 咧嘅車架咧係應該係一模一樣嘅。咁而2個車殼咧，即係2個車盒咧都講明咧，佢哋送咗一個麥林嘅 360L。咁之前都講過呢個摩打 360L 咧，即係360磅啊，即係佢嘅發力咧係咁厲害嘅。咁亦都咧係一個550嘅制式嚟嘅，唔係540嘅。所以咧，你會見到個摩打咧應該就係長過540嘅摩打少少。嗱，網上面咧有呢個資料話俾我哋知咧，呢架 Bobcat 咧，呢個 Buffalo 咧就係85年嘅，咁佢個姊妹車咧就係個 Bobcat。咁亦都有啲資料咧係連幾時都唔係好肯定嘅，咁而家呢個應該肯定嘅。咁咧亦都有啲英文嘅雜誌咧係講呢個 Bobcat 嘅，86年先至外國講呢架車。咁所以咧都幾肯定咧，起碼係85年或之後先至有啦。咁咧嗰陣時嘅遙控模型鋪咧，好少咧明碼實價咁話俾人知呢啲車幾多錢嘅，直至你問佢先話你聽。咁但係咧而家呢度咧好彩咧有少少資料嘅。日本標價咧原來19,800日元，兩架都係。咁如果你嗰陣時買過呢架車或者問過呢架車幾多錢咧？咁啊，請你話俾我哋知啦。應該咧都係幾百蚊嘅嘢嚟嘅，就唔會真係照計嘅。如果19,800蚊計翻咧，成1000蚊港幣，我相信嗰陣時咧就未必有人買得起啦。1000蚊亦都咧係好多競爭對手平過去啦嚇。而85年同期嘅咧就有 Hot Shot，Hot Shot 咧就係日元21,800咁上下嘅。咁所以咧應該 Hot Shot 貴過呢架車少少。咁嚟到香港咧 Hot Shot 最平咧係490幾蚊嘅啫。咁所以呢架車可能仲平過490幾蚊。但係嚟到現在2025年咧，應該要貴過呢個價錢啦，因為咧2022年咧嗰陣時經濟又麻麻地啦嚇，而家都唔係好好啊。咁啊嗰陣時都賣到4,900蚊港幣啊，炒到咁都應該係咁上下嘅。NIB 嚟嘅。咁如果你喺網上面發現有得買嘅或者拍賣嘅，又知道價錢嘅，請你咧就留言話我哋知啦嚇。好，等我而家打開晒2盒先嚇，比較下。嗱，我而家第一眼見到咧，日元接近 Hot Shot 嘅價錢，同 Hot Shot 一樣年代嘅車，成架係金屬嘅。咁所以咧，你話佢有冇競爭能力啦？唯獨是咧，佢係後驅嘅呢架。咁但係咧，我就見到好多嘢咧，喂，如果佢嘅價錢平過 Hot Shot 少少，而又有 Lexan 殼，又成個金屬陣架，你會攞唔攞得出嚟咧？係可以嘅。咁係咪都有競爭能力咧？嗱，嗰陣時咧，84年度咧，又同樣有架 Frog 嘅，有架青蛙嘅田宮。咁青蛙同呢一架比較，如果價錢相若，我就買呢架啦。當然，因為咧嗰架青蛙咧連調校上臂都唔得嘅，但係呢架就可以啦。咁呢個上臂咧，如果調校嘅話咧，可以喐到少少 camber。亦都可以咧改咗少少 caster 嘅，咁由於佢係打斜嘅控制嚟嘅。咁咧呢支油壓咧亦都好特別嘅，我睇過個說明書咧，呢支油壓咧係通過晒成支嘅，咁咧係兩邊都有 O-ring，咁所以咧就唔會話因為嗰個油壓芯嘅體積咧而有啲谷嘅，佢又唔會谷油壓嘅。
咁咧，但係咧就冇窿仔透氣喎。咁呢個都係一個奇怪點嚟嘅。咁啊，以我所知咧係前後都拆得嘅，即係呢度咧係可以呢邊可以拆開，呢邊又可以拆開。咁啊，兩邊各有一粒 O-ring 嚟封住啲油，等佢唔好漏。咁呢架係一個後驅車，咁所以咧佢又有個陣架咧，兩條四方金屬，主要就係駁住前後啊。咁仲有啲金屬支撐咧，令到嗰兩條金屬柱即係棒咧就唔會亂咁扭動。而家我擰落去咧，哇，好硬㗎，真係硬得好緊要，冇乜扭動咁滯。嗱，跟住個車嚟已經有 roll bar， 車頭嘅 roll bar， 車尾嘅 roll bar。咁我覺得呢架戰鬥力咧，應該就好過架青蛙好多。如果佢價錢係貴過青蛙，青蛙好似16800，呢個係19800，咁我都覺得係相當合理。嗱，試下佢個後尾嘅牙叉先，相當暢順嘅。咁而家點解咁順咧？因為咧就冇摩打，冇擠到個摩打落去，所以咧我擰呢個嘅話咧，嗰啲齒都喐，即係證明裡面嗰啲齒咧都好暢順啊！而家我唔會打開過去睇到噶啦，但係呢個摩箱咧，我日後咧都有用喺個 Viper 度嘅。呢個波箱可以擠喺頭，可以擠喺尾嘅。咁嗱，你望下佢後面個 trailing arm 咧都有角度嘅，唔係成一直線。咁即係話咧，呢個轆向上撳嘅時候咧，係俾多啲 camber 俾你。後面係 trailing arm 嗱，亦都係獨立避震啦。前面咧就係雙搖臂獨立避震。咁啊，但係唔係獨立，因為咧用一條油壓啊，呢個就即係有少少失敗啊。如果有兩條油壓就好啦嚇。咁所以咧，佢唔可以叫做四輪獨立避震，因為咧前面咧有左右互相干擾到。咁但係咧，如果講淨係講上下搖臂咧，搖臂佢係獨立嘅，仲要咧係有雙搖臂。嗱，除咗金屬底嘅 chassis 之外咧，佢仲有一塊fiberglass 嘅二樓板。咁 fiberglass 有板上面咧就有個機變，個機變都有少少 fiberglass 板嘅。咁咧嚟亦都可以向前向後嘅。咁咧我而家感覺到佢用料都好好啊！呢度咧呢個變速咧裡面有彈弓嘅。咁咧就令到你個導電咧係好好多，就唔係靠嗰塊 fiberglass 嘅彈力啊，係依嚿嘢裡面應該有個彈弓仔嘅。但係剛剛我望到咧，佢係俾銅杯士嘅，呢個唔係俾啤領，當然你可以換啤領啦。但係嗰陣時有一個説法咧，就係如果你用啤領嘅話，有機會好多沙石咧藏喺粒啤領度，反而佢哋如果玩爛路咧，就會用銅杯士啊。咁銅杯士都好難蝕嘅，好過膠杯士好多。但係你望下40年嘅狗骨依然立立令。咁你話用料好唔好？我就覺得好好啊。咁個底兜咧，個底係咁嘅，全金屬。咁車頭我都見到係有粒杯士，即係話咧依個拎裡面咧應該有兩粒杯士啦，銅嘅杯士。咁都好暢順嘅嚇，但係依啲胎有少少啷，好正常。咁同埋咧係未曾黏嘅，咁所以你以為佢係砌好晒俾你，其實你都要即係有啲手工嘢要做。嗱，呢個角度你可以見到咧，佢個 camber 咧都好厲害嘅。如果你撳咗佢上去嘅話，主要就係因為頭先我所講嘅，佢唔係垂直嘅一個 trailing arm 嚟啦。嗱，而前面雖然係 double wishbone suspension 啊，即係呢個雙搖臂嘅避震啊，但係撳咗上去，哇！你睇下嗰個 camber 幾厲害，睇嚟咧呢樣嘢咧好難補救啦嚇。第二嗰陣時咧，亦都唔會俾你用咩攝片啊、升高降低呢兩個波頭嚟改變個幾何嘅，咁所以咧
嗰陣時，我諗相信啲玩家都冇咁多要求嘅嚇，同而家有好大分別嚇。咁所以你見到嗰個 camber change 咧好厲害。嗱，咁呢個 Bobcat 仲跟咗啲咩咧？真係跟咗一個360L 麥林有550嗰種摩打嘅長度嘅。咁呢種摩打咧，360L 咧，即係聽講咧，根據佢講咧，就係360磅嘅力量嘅。咁啊，即係快得好緊要啦嚇。咁另外有個人送埋啦嚇，咁你要依個喺面頭油嘅喎，就唔喺下面油嘅，因為唔係 Lexan 嚟。咁仲有摩打罩咧，因為摩打未整啦，係真係有油啦。咁呢支油咧係咪油壓油咧？應該係啦。咁有啲情況咧係唔可以 ship 呢啲油嘅。咁呢度有埋咧，好彩啦。咁有摩打齒。仲有啲 servo 座金屬嘅 servo 座 L 型嘅，好呢包咧就應該係嗰啲 servo link 啦，同埋一啲索帶啦。咁呢啲咁大嘅膠粒啊，唔知係乜嘢啦。有精美嘅貼紙啦，同埋咧 Bobcat 自己本身有本說明書嘅，咁但係呢本說明書係打開咗嘅。咁如果你想睇嘅話咧，我唔喺度揭啦，因為 Bobcat 嗰個構造咧應該都唔係好難明白。咁咧網上面咧你都可以睇下呢個360L而家賣到幾多錢啊？啲人炒到幾多錢？佢亦有晒啤領嘅頭尾刀，咁亦都係一個 vintage 嚟嘅，即係一個稀有品嚟嘅。跟車原來有嘅咧，咁就依架車就貴啲嘅啦，應該。嗱，一路都淨係講個車架，其實呢兩架車嘅車架一樣啊，我都唔記得咗最重要講嘅 Bobcat 嘅車殼。Bobcat 嘅車殼咧就係冇風翼嘅，應該話有個好細嘅似風翼嘅物體喺後面啦嚇。咁唔知嗰陣時咧係咪有啲賽事唔俾用風翼，有啲賽事係俾啦。咁阿偉咧，我問過阿偉話：你覺得邊個舊啲或者新啲咧？佢就話有風翼嘅新啲嘅。咁但係咁啱呢一次咧，就應該係兩架都係同期嘅。咁但係呢個 Bobcat 嘅車殼咧就比較簡單啦，因為佢唔使再另外整風翼啦。如果你講重量嘅話咧，Bobcat 應該輕啲，因為就咁一個殼就冚晒全部啦嚇。嗱，爭啲忘記咗咧，就係講呢張膠紙啦嚇，究竟係日後啲人加上去愛嚟保護呢架車啊，定係一早已經有呢張膠紙啦？呢個好緊要嘅，因為咧之前我哋睇過85年或者之前嘅車輛咧，全部都冇保護貼嘅，冇保護膜嘅。咁呢個就算冇保護膜都有張咁嘅膠紙，我都覺得係一個好重要嘅東西嚟。尤其是呢啲咧係愛嚟炒賣嘅珍藏嘢嚟嘅。嗱，呢一個重要啊，呢個價錢牌。呢個價錢牌應該咧係減價之後嘅價錢牌嚟嘅，12,000日元啫。咁可能有段時間咧，呢架車咧就麻麻地賣得出，咁所以咧就要減價。咁如果12,000日元俾我而家實買，有幾多價買幾多價？啊，鏡頭一轉，我哋睇埋個 Buffalo 啊嚇，說明書。同頭先相類似嘅嘢嗱，今次咧佢又一定係個珍藏家咧執得好啲啦，就唔會篩咗喺個下面嗰度，等你見到咧係有摩打嘅。咁同頭先嘅嘢一模一樣啦。咦？但係好似多咗啲嘢喎。頭先見唔到有齒輪嘅喎，唔通呢個係另外買嘅？跟住咧仲有啲工具，有個人。頭先見到嗰包有油壓油同埋摩打防塵套啦 ，servo horn 啦 ，servo mount 嘅嘢啦嚇。好，個車架有冇大分別咧？以我所知就係 identical 嘅，因為兩個車架係完全一模一樣嘅。咁所以頭先我哋見到個 Bobcat 嘅車架，應該就等於見到呢一架 Buffalo 嘅車架啦。初步檢查咧，呢架車應該咧係個擁有者再校翻鬆呢啲嘢，例如呢個轆咧，佢擰鬆咗，有好多嘢都佢特登擰鬆咗，可能咧要收藏嘅話咧，你都應該咁做嘅，費事擰實佢。
咁亦都有啲嘢好似唔同咗，例如呢條有條軸走出嚟咧，好似啲齒輪未砌，唔知會唔會有少少差異啦。但係其他嘢咧都應該係好接近嘅。油壓油裡面咧，油壓裡面係冇油嘅。咁大致相同啊。佢話 identical 兩個車架應該係一樣。好啦，Buffalo 個車殼同 Bobcat 嘅車殼最大嘅分別咧，就係 Buffalo 有風翼嘅。咁個風翼咧就收埋喺呢個殼嘅呢個位，咁所以你剪佢出嚟就變成一隻風翼啦。跟住咧有兩個風翼柱嘅形狀嘅嘢咧，咁你就要擰實佢啦，可能用螺絲啊咁就成為一個 Buffalo 嘅車殼啦。大致咧，就算係重量咧，我覺得都係相若。咁咧，頭先個 Bobcat 都應該有呢條天線嘅，我應該咧就係即係冇拎到俾大家睇啊。兩架車都有條咁嘅天線。嗱，唔記得一提嘅咧，就係 Bobcat 同 Buffalo 咧有相同嘅貼紙嘅。咁頭先嗰張我都冇同大家講啊，咁所以話咧呢張貼紙都冇分別嘅其實。嗱，個說明書咧幫我解到一啲謎啦嚇，例如咧個變速咧其實係有褪後啦。亦佢個褪後咧，亦都係最高速嚟嘅呢一個 OK， 因為呢個極咧，呢個黐住最高速嗰個極啊，最高速同埋褪後嗰個車速咧，應該係一樣咁，所以咧再加埋呢個360嘅褪後咧，哇恐怖啊！好似上次嗰架AYK 嘅車都係非常恐怖。咁拉喐呢個機械變速嘅 servo 咧就咁樣企嘅。企身喺個 servo 板嗰度。嗱，呢度咧大概可以睇到個驅動部分係點樣。摩打齒咧推動第一個減速齒，第一個減速齒推動第二個減速齒，跟住呢個減速齒咧就楞住呢條軸去推動第三個減速，先至去到嗰個瓦叉嗰度。咁個瓦叉咧睇嚟咧就係得4個衛星齒嘅啫，就唔係6個啊。咁大家望到係咁。嗱，頭先我同大家所講嘅嗰個四方柱體咧，呢兩條咧就係成個車架最重要嘅部分啦，係同真車係相若嘅。即係如果你知道真車有兩條咁嘅龍骨嘅話咧，你應該都知道啊，呢個車咧其實某一定程度上咧係有啲似真車。嗱，呢條片嘅開頭可能同大家講錯咗一樣嘢咧，就係我以為呢條咧係一條通過晒成支油壓嘅一個油壓芯嚟嘅。原來呢個設計咧有啲同揮牌有啲唔同啊！睇下揮牌嗰個係咪有分別啦？呢個咧淨係得一個開口嘅，就係喺後面開，跟住咧你又要滴晒啲油落去咧，盡量令到嗰支芯咧入到裡面。如果唔係你打埋嗰個蓋之後咧，嗰支芯咧就硬出嚟嘅，因為咧嗰支芯係有體積嘅，咁你撳唔到落去嘅。我試過有啲類似咁嘅油壓。咁呢個部分咧都要講講嘅，你可以換啤令啦嚇。你睇下啲啤令幾多錢？當時啊，呢個2000日元，1000日元係咪即係一粒咧，定係全部咧嚇？真係唔知。咁應該咧就係2000日元買到依兩粒，1000日元係咪買到4粒呢啲咧？唔知。呢度1800日元係咪買到4粒呢啲咧？亦都唔知啊。咁如果你買過原裝嘅啤令嘅，你話俾大家聽啦。嗱，如果單用AYK 同田宮去比較咧，85年田宮最好嗰架後驅車咧就係架狐狸啦。咁狐狸我買過嘅接近600蚊港元當時，咁仲要咧係17000幾日元。咁呢架19000幾日元咧，如果講用料咧，我幾肯定咧，呢架車一定好過架狐狸好多。咁青柳金屬工業有限公司咧 AYK 喺當時嚟講，你話啦，有冇競爭能力啦？尤其是呢個階段，我覺得咧都可以話係 AYK 嘅黃金年代。嗱，再一次多謝13樓阿偉啦，同埋路人甲啦嚇。下一次咧會講呢兩架4驅嘅，請大家密切留意啦 ，like、share 同埋免費訂閱。跟住個 playlist 咧可以睇翻晒所有呢啲咁嘅絕版模型啊！再見各位。